客人本身覺得自己笑起上嚟唔好睇，最主要係覺得牙齒兩邊嘅牙縫比較大，因為牙縫比較大，所以會見到好明顯黑咗，覺得自己笑起上嚟都要遮一遮，唔敢露齒笑。正常嘅笑容下露唔到上排牙齒，牙齒因為形狀不一，冇微笑線，牙齒顏色亦都偏黃，有啲位置黃得比較明顯。客人就揾咗我哋 Glow Smile 做全瓷牙貼面，訂做好牙貼面之後，就會幫客人先試戴，效果滿意再進行安裝。完成安裝之後，客人都笑多咗，客人最介意嘅牙縫問題都已經冇埋，整體嘅牙齒顏色去返白淨嘅乳白色。睇到呢度，你係咪都好想了解更加多牙貼面有關資訊？Glow Smile 嘅牙齒美學微笑線分析報告，幫你深入了解自己嘅牙齒比例、微笑曲線同整體牙齒狀況。我哋會用黃金比例分析，精準測量牙齒比例，打造符合美學標準嘅完美微笑。仲會根據你嘅面型、膚色、五官比例同口腔狀況，即場用電腦模擬牙貼面效果，幫你設計最啱你嘅方案。無論係牙齒矯正、美白定係重建缺失牙齒，我哋都有多種方案，等你輕鬆擁有亮麗笑容。而家過程費用全免，名額有限，額滿即止。有興趣就快啲點擊以下連結啦！